哦，大幕，改埋啦。啱啱對唔對？好睇啊！冇辦法，你揼掣聽難到啦，人都傾緊啊！冇得控制嘅。超過我3個位。唔係的士的士佬黐線啊嘛！俾水沖落去啊！我而家後邊啊，嗰啲嘢擋咗個車尾啊，我都好驚啊！嗰啲嘢。如果後邊冇雜物咧，就大水啦。後邊啊冇雜物，好恐怖。唔驚放翻嚟先俾何經理睇喎。我拍到隻水馬係咁衝過去。落車尾，話喺車度，即係喺車度啊！落車尾。我而家唯一個辦法咧，等佢吹到後邊冇嘢咧，我車頭打橫呢度咧，疏咗後邊嗰啲咁嘅雪糕嗰種雜物咧。